各位朋友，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傾一件事，亦都係呢排喺網上炒得非常之熱辣辣嘅話題。唔知大家最近有冇留意到，喺內地的社交平台上，突然間多咗好多講香港旅遊同埋香港生活嘅文章同埋影片。如果單純係分享美食景點，咁當然係好事啦。但係最近有唔少內地網民列出咗一連串佢哋眼中香港嘅幾大罪狀，仲要用上咗非常之重手嘅字眼，話香港有好多垃圾文化，甚至狠批香港嘅文化極度唔文明。最尾仲要感慨句，香港已經唔再係以前嗰個香港。呢啲言論一出，即刻引嚟極之多嘅香港本地人睇到火冒三丈，紛紛喺留言區反擊。如果不滿意、唔中意，真係唔好嚟，冇人逼你嚟。到底係乜嘢原因會令到一部分內地遊客同埋網民對香港有咁大嘅不滿呢？佢哋口中所謂嘅罪狀，到底係真係香港文化存在缺陷，定係因為兩地嘅生活習慣、文化背景唔同，從而產生咗嚴重嘅誤解同埋文化衝擊呢？今日我就想跟大家好好咁拆解呢幾大被網民痛批嘅香港文化特色，逐樣分析，看看呢啲到底係文明嘅落後，定係一種深植喺香港呢個寸金尺土嘅城市入面運作咗幾十年嘅獨特生活智慧。首先，第一個被好多內地網民洗版式痛批嘅罪狀，就係香港嘅茶餐廳同埋平民食肆入面嘅搭台文化。相信只要喺香港生活過或者嚟過香港食嘢嘅朋友，對搭台呢兩個字絕對唔會陌生。喺好多內地遊客嘅觀念入面，去食肆食飯買嘅唔單止係食物，仲包括咗空間、隱私同埋服務體驗。佢哋習慣咗一落訂、一坐低、一整張台就係屬於自己或者自己朋友嘅。如果有陌生人忽然間坐喺自己對面或者隔籬，會覺得好尷尬、好冇隱私，甚至覺得食肆嘅老闆係為了賺錢而剝奪咗客人嘅尊嚴。有唔少內地網民喺網上留言話，去到香港嘅茶餐廳或者冰室，明明自己得兩個人坐喺張4人台，嘢食都未落單，阿姐就已經帶住另外兩個完全唔認識嘅陌生人過嚟，好似命令咁樣講句，阿姐移過少少，搭個台，然後兩個陌生人就極之自然咁坐喺你對面，大家近到連對翻心人咬緊揸七嘅表情都睇得一清二楚。佢哋覺得呢種體驗極之差，甚至形容係毫不尊重人嘅垃圾文化。但係對於我哋香港本地人嚟講，搭台真係不文明或者不尊重人嗎？只要大家了解香港嘅歷史同埋地緣環境，就會明白呢個完全係因地制宜嘅結果。香港係一個全球人口密度最高嘅城市之一，特別係喺中環、旺角、尖沙咀呢啲核心商業區同埋舊區，餐廳嘅租金高到嚇死人。一間幾百尺嘅茶餐廳，月租可能要幾萬，甚至10幾萬。喺呢種極度高昂嘅營運成本之下，餐廳如果唔提高翻台率同埋座位使用率，根本就冇可能生存得落去。而且搭台文化背後，其實隱藏住一套香港人默默遵守嘅默契同埋社交禮貌。喺香港搭台，大家都有一套不成文嘅規矩。第一，各自食各自嘅嘢，眼神盡量唔好直視對面嘅陌生人，大家會非常自律咁保持一種禮貌嘅冷漠。第二，講嘢會自動降低音量，唔會打擾到對面嘅人。第三，大家食完就會好快起身結賬離開，絕對唔會佔住張台慢慢吹水玩手機，因為大家都明白出面仲有好多人排緊隊等住食午飯。呢種文化本質上係一種喺空間極度匱乏嘅環境下，大家互相體諒、提高效率嘅生活智慧。如果要將呢種因應城市生存環境而衍生嘅習慣直接扣上不文明、垃圾文化嘅帽子，對於每日喺呢個城市辛苦打拼嘅香港人嚟講，顯然係好唔公平嘅。接住落嚟，第二個被內地網民熱烈討論，甚至批評得好犀利嘅罪狀，就係香港食肆嘅加一服務費同埋茶位費、水費。好多嚟香港旅遊嘅內地朋友表示，去食飯嘅時候睇菜單，明明標價係每道菜幾十蚊或者100蚊，但係去到埋單嘅時候，睇張單，突然間多咗一項加一服務費，或者每位收取10蚊、15蚊嘅茶位費，甚至連叫杯熱水都要收錢，令到佢哋覺得
自己被商家暗算或者坑咗。有些內地網民喺社交平台上發文，話喺內地食飯，好多時茶水、紙巾、白飯都係免費提供，或者就算收錢都會寫得清清楚楚，講得明明白白。佢哋覺得香港嘅食肆服務態度又唔係好，落單阿姐仲要黑面，催人快啲食完，咁樣嘅服務居然仲要收我加一服務費，呢個簡直係強行收費，無理取鬧。對於呢一點，我哋可以從香港嘅商業傳統同埋消費結構去分析。喺香港嘅餐飲業入面，加一服務費同埋茶位費其實已經存在咗幾十年，甚至可以追溯到上個世紀60、70年代，喺中餐廳、酒樓或者中高檔餐廳，加一服務費已經成為一種行業嘅標準慣例，等同於西方國家嘅小費制度，只不過係喺香港，商家將呢種小費制度本地化同埋制度化，直接計算喺賬單入面。至於茶位費，傳統嘅酒樓同埋部分茶餐廳提供嘅茶水本身就係有成本嘅，包括茶葉嘅質量、熱水嘅供應，以及員工洗杯、倒茶嘅人力成本。喺香港嘅法律同埋商業規範入面，只要商家喺菜單嘅顯眼位置，或者喺入口處有明確標明另設加一服務費或者茶位費每位若干，咁樣喺法律上係完全合法同埋合規嘅。當然，香港本地人有時都會吐槽，某啲茶餐廳服務態度真係麻麻地，但仲要收加一，確實會令人有啲不爽。但係香港人明白，呢個係成個餐飲市場嘅收費結構，並非針對某一個特定嘅顧客群體。如果遊客因為不熟悉呢種收費模式，就覺得香港嘅商家係喺度呃錢，或者係文化不文明，其實係缺乏咗對本地商業規則同埋歷史背景嘅理解。再嚟，第三個經常被拎出嚟講嘅罪狀，就係香港公廁嘅衛生同埋設施問題。有內地網民極力吐槽香港嘅公共廁所，話好多舊區嘅公廁，例如喺深水埗、油麻地或者舊式街市入面嘅公廁，環境非常之狹窄，地面濕漉漉，甚至有異味，同佢哋想象中國際大都市嘅形象有極大嘅落差。佢哋仲會拎內地近年大力推行嘅廁所革命，以及各大商場入面極之豪華、寬敞嘅公廁嚟做對比，狠批香港嘅公廁文化落後、髒亂，簡直係公廁界嘅災難。講到公廁問題，我哋必須要客觀咁睇，香港確實有部分位於舊區或者使用頻率極高嘅公共廁所，因為設施老化、人流過大，導致衛生狀況喺高峰時段不太理想。呢點即使係香港本地人都經常向政府部門投訴同埋反映。香港政府同埋食環署喺呢幾年亦都陸續投入咗好多資源去進行公廁翻新工程，好多新翻新嘅公廁已經加裝咗自動感應設施，改善咗通風系統，環境已經大有改善。但是如果因為部分舊區公廁嘅狀況，就一概而論話香港嘅公廁文化垃圾，咁樣就未免太過以偏概全。大家如果有去過香港各大型商場、港鐵站或者高檔寫字樓嘅公廁，就會發現香港嘅公廁喺配套設施方面，其實有好多非常人性化嘅設計。例如，香港嘅公廁絕大多數都會免費提供卷紙、廁紙，而且有完善嘅無障礙設施、育嬰室等等。相比起全球好多其他城市，香港喺公共衛生設施嘅覆蓋率同埋維護上，整體表現依然係處於前列水平。除了上面提到嘅搭台、加一、公廁呢三重大罪狀之外，內地網民仲列舉咗好多其他令人覺得唔舒服嘅香港生活細節，例如香港嘅交通節奏極之快，喺地鐵站入面，大家搭扶手電梯都會自動自覺左行右立。雖然政府現在推廣兩邊站立，但好多人習慣咗留出一邊俾急行嘅人。如果你喺電梯口慢吞吞或者塞住個路口，好容易會被後面急步趕路嘅香港人扎嘴或者說句謝謝。又例如喺街上或者商場入面，香港人講嘢嘅語氣往往比較直接乾脆，缺乏咗一啲客套嘅用語，令到一啲習慣咗溫柔語氣或者客氣對待嘅遊客覺得被冷落，甚至覺得香港人好兇好冇禮貌。所有呢啲觀感聚集埋一齊，就演變成咗網上嗰句極具煽動性嘅話題：垃圾文化。香港
唔再係以前嗰個香港。面對呢啲接二連三嘅指責同埋批評，香港本地嘅網民同市民又係點樣睇呢？喺香港嘅各大討論區，例如連登、高登以及各大臉書專頁入面，本地網民嘅回應可以話係極之強烈，甚至可以形容係火冒三丈。好多香港網民反擊道：香港從來都係一個講求效率、講求規則、節奏極快嘅城市，我哋幾十年嚟都係咁樣生活、咁樣運作，呢啲係我哋嘅城市節奏同埋本土文化。你哋嚟香港旅遊，應該係去體驗同埋尊重當地嘅文化，而唔係要香港呢個城市去迎合你哋嘅個人習慣。亦有網民留言話：如果你去到外國，例如去日本、去歐洲，你會唔會因為當地嘅飲食習慣或者生活習慣同自己唔同，就指住人哋個鼻，話人哋係垃圾文化？去到任何一個地方旅遊，入鄉隨俗係最基本嘅禮貌同埋修養。如果你覺得搭台好痛苦，收加一好離譜，香港人講嘢太直接，令你不開心，咁最簡單嘅解決方法就係唔好嚟。冇人逼你嚟消費，冇人逼你嚟旅遊。這種強烈嘅情緒碰撞背後到底反映咗乜嘢深層次嘅問題呢？首先係文化衝擊與期望值嘅落差。在過去幾十年，特別係喺上世紀80年代、90年代，香港嘅流行文化，不論係香港嘅電影、流行音樂，定係電視連續劇，風靡咗成個大中華地區。喺好多內地民眾嘅心目中，香港被塑造成為一個充滿繁華、浪漫、極度現代化而且完美無瑕嘅東方之珠。大家帶住呢種極高嘅濾鏡同埋期望嚟到香港，以為會見到好似電影入面咁樣嘅豪門恩怨，或者極度客氣周到嘅5星級服務。但係當佢哋真正踏入香港嘅平民生活，去到深水埗食一碗雲吞麵，去到旺角嘅茶餐廳搭台食個快餐，接觸到最真實、最貼地、最忙碌嘅香港底層同中產生活嘅時候，呢種想象中嘅香港同現實中嘅香港之間就產生咗巨大嘅落差。現實中嘅香港唔單止有高樓大廈同埋耀眼嘅夜景，仲有狹窄嘅空間、高昂嘅物價、極快嘅生活節奏，以及因為生活壓力巨大而顯得有點焦慮和直接嘅普通市民。第二係生活節奏與價值觀嘅差異。香港嘅城市核心價值之一就係效率。喺呢個寸金尺土、時間就是金錢嘅城市入面，香港人追求嘅係最快速度完成一件事情。喺茶餐廳食飯，落單要快，上菜要快，食飯要快，埋單要快。呢個係一套為了在極端競爭環境下生存而演化出嚟嘅高效系統。阿姐語氣乾脆，唔係因為佢討厭你，而係因為佢後面仲有幾十張單要處理，佢冇時間同你慢條斯理咁打招呼寒暄。相反，對於好多出外旅遊嘅遊客嚟講，佢哋追求嘅係慢活，係放鬆，係享受服務。當一個追求極致效率嘅本地系統遇到一個追求慢節奏享受嘅遊客系統，兩者之間嘅摩擦同埋衝突幾乎係不可避免嘅。遊客覺得香港人催命咁催，冇禮貌；香港人覺得遊客慢吞吞，佔住座位，影響人哋做生意。第三係網絡情緒嘅放大效應。喺現在嘅社交媒體時代，不論係小紅書、抖音定係臉書、紅人影片分享平台，演算法都極度傾向於推廣具有爭議性、對立性同埋情緒化嘅內容。一個平平無奇讚賞香港風景好美嘅旅遊貼文，可能只有幾百個點讚，但係一個標題寫住香港幾大罪狀、垃圾文化、香港人態度極差嘅貼文，即刻就可以吸引幾萬個留言、幾千個轉發，引爆兩地網民嘅口水戰。好多時，網絡上嘅極端言論並不代表絕大多數普通市民或者遊客嘅真實想法，但係呢啲言論卻極之容易傷害兩地民眾之間嘅感情。那麼，面對咁樣嘅文化衝突同埋網上嘅紛爭，我哋到底應該點樣去睇待香港唔再係香港呢句話呢？香港到底有冇變？答案係香港一直在變，但香港嘅核心靈魂同埋生活韌性從來都冇消失過。從上世紀50年代、60年代嘅難民潮，去到70年代嘅經濟起飛，再到80年代、90年代嘅黃金歲月，
香港一直都係一個喺夾縫中求生存，喺極端環境中尋找彈性同智慧嘅城市。香港嘅搭台文化、茶餐廳文化、快節奏文化，正正就係呢個城市獨特生命力嘅體現。佢可能唔完美，佢可能喺某些細節上不如大型新建城市咁樣豪華寬敞，但佢係真實嘅，係有溫度嘅，係充滿生活氣息嘅。對於嚟香港旅遊嘅遊客嚟講，或許大家可以試下放低預設嘅期望同埋完美嘅濾鏡，去一個地方旅遊，最有趣嘅地方唔正正係去體驗人哋嘅不一樣嗎？去體驗一下香港茶餐廳阿姐落單時嘅神速，去體驗一下搭台時大家默契嘅安靜，去體驗一下地鐵站入面如流水般嘅人群節奏。呢啲唔係不文明，呢啲係屬於香港呢個城市嘅獨特脈搏。而對於我哋香港本地人嚟講，面對外嚟嘅批評，我哋亦都可以保持多一份自信同埋包容。如果人哋嘅批評係有道理嘅，例如部分公廁衛生需要改善，部分商家嘅收費標示需要更加清晰透明，咁樣我哋可以督促政府同行業去改進，令到呢個城市變得更好。但如果人哋嘅批評係出於對我哋本土文化嘅無知同埋不尊重，我哋亦都大可以一笑置之，或者用理智、有禮貌嘅態度去解釋背後嘅歷史同原因，而唔需要過度敏感或者陷於無休止嘅罵戰。香港依然係那個獨一無二嘅香港，佢嘅魅力不在於佢係一個面面俱到、迎合所有人口味嘅主題公園，而在於佢擁有自己獨特嘅性格、獨特嘅節奏同埋獨特嘅生活哲學。好啦，今日嘅話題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唔知大家對於網上熱議嘅香港搭台、加一、公廁呢啲所謂嘅罪狀點樣睇呢？你覺得呢啲係一種需要被淘汰嘅落後文化，定係一種值得被尊重嘅香港特色呢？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區發表你哋嘅睇法，一齊理性討論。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一次再見。